Hello，又係我啦，真係，唉，其實咧，我今日係超級無敵忙咯。今日我就返咗教會嗰啲小組識下啲新朋友咁樣啦。咁樣咧都有大食會嘅，但係我而家又肚餓啦，真係肚餓宵夜啦，而家即係。雖然有少少肥，但係有個雖然唔係咁好食啊，食宵夜啊，但係 me time 嘅時間就好耐未食過。七仔咧出咗呢個我覺得好吸引嘅一個系列，佢最衰都冇賣，應該賣晒嗰個芝士蛋糕，就係阿華田味嗰個。呢個係 last one 啊，所以我買埋翻嚟。佢最衰冇埋嗰個 cheesecake， 如果唔係我一定買嘅。同呢一個阿華田味嘅一個蛋糕，對上咧我買咗呢一個啦，呢個三文治。呢個又係我好中意食嘅味道。個隻臭貓又喺度唔知搞乜，唔好理佢啦。真係食咗個三文治先，水仔都唔知做乜。好啦，佢係雞肉青瓜味。今日係晏晝冇乜點食嘢，所以咧晏晝咧冇乜嘢，冇乜食嘢。咁就去到教會咧有個聚餐，咁咧冇食飯，冇食粉麵咁樣咧，好餓，而家好餓，食翻少少嘢充飢。今日咧，除咗我換咗張新凳之外咧，我買咗一個耳機翻嚟。耳機咧係我放出街用嘅啫，我揀咗睇隻紫色粗用嘅啫，冇所謂。咁咧，我買咗呢個自動雨傘啊，因為開始天氣好曬，咁咧有個縮骨遮咧好啲嘅，佢係自動嘅，一撳就係嘅。但係收遮咧就好似平時收遮咁咯，冇咩好特別。我都唔知有咩咁好玩。冇嗰陣時咧覺得好神奇喎，一撳就係，但係到咗咧就唔係
嗰回事咯。咁即係貪玩，不過都有用嘅，遮太陽用咯。呢幾日晏晝嗰啲時間好曬，我曬到我咧，即係好熱啊！唔真係，我有咁大隻大佬，係咪？好曬啊！真係，真係我有時咧，我唔選擇，我熱到有時真係4、5點都有太陽，真係熱到，仲有太陽嘅真係，我唔明啊真係，唔理解唔到。其實呢件咧背心咧係可以出街嘅，係出街嘅背心裙咁樣啦。我就唔特別影嘅長衫裙，普通嘢嚟嘅啫。咁咧，如果我要出街咧，就整翻呢啲咁樣外套、小外套咁樣咧就得㗎啦，即係遮下啲手臂咁樣咯。好啦，試下呢個先啦。呢個我諗佢同惠康唔係同麥當勞嗰啲一樣㗎啦，即係間唔時嘅又翻下，即係嚟嚟去間唔中有啲即係好似朱古力批啊咁樣成咁樣一樣㗎啦。嗰啲相對近㗎啦，即係間唔中又有翻兜啊咁樣，但係應該係我見佢都個貨架都呢個係都 last one 俾我揦埋，應該都幾受歡迎，感覺上係咯。但係我未試過，我真心未試過真係。哇！佢個中間位好似一個雪糕喎，喺上面咁嘅。個底咧就係一個應該係蛋糕作底嘅。咁啊，我話甜 OK 嘅，但係歐華田包咧我就唔會買啦，因為同佢係同嗰個嘅歐華田溝埋，好似類似你可以形容佢係歐華田版嘅奶黃包咁樣咯，即係好似唔係好 match，即係聯合唔到咯，即係同呢個我覺得 OK。到呢個蛋糕 OK，我覺得。咦？佢中間仲係咁喎，即係佢有嘢墊個底咯，佢唔會令到個撻咧凹咗落去。佢有少少沖大嗰個餅嗰個填充嗰度，因為咧你中間冇嘢咧，冇嘢托住佢咧，佢會凹噶嘛。如果你擺得落去係會凹㗎蛋糕，即係正常合理啊，即係推論啫嚇。有做蛋糕嘅朋友仔可以講下，分享下。我唔係研究蛋糕甜品嗰啲，我負責食嘅啫。但係呢個嗱食多咗咧，嗱食到差唔多一半咧，我覺得好似有啲甜味，over
over 咗嘅甜味。但係如果以佢寫芝士塔嚟講咧，我覺得你預咗佢膩先啦，即係甜到有少少膩嘅膩，即係太過黏住咁樣嘅感覺咯。你預咗㗎啦，芝士蛋糕係咪有咁嘅感覺？同埋有少少 over 咗個甜味，即不過都合理嘅，我覺得合理嘅呢個甜味。安華甜味，安華甜味嘅安華甜嘅米咧，一定要試下真係呢個。不過甜嗰啲，如果唔係好食得甜嗰啲咧，真係唔好試，太膩啊！真係食晒成個先講啊！唔得，真係要飲水嘅真係。佢係好食嘅，好食嘅，但係甜到漏，over咗啊！嗰個甜味。好食呢個。我仔中意食嗰個蛋糕嘅另一個版本就係阿華甜味嘅，我都唔知點解阿仔中意食。好啦，真身嚟啦，好似拆緊月餅咁嘛。如果佢高身啲、正方一啲嘅話，似唔似月餅先？個盒，但係個真身係咁嘅。食埋佢啦，係食完好飽。我仔細個咧，好中意食呢啲嘅，好中意食呢個嘅。中意係添嗰隻，普通原味嗰隻。係咩事啊？咪咪乜嘢啊？冇鏡頭，好慘啊！有咩啊？冇得你食喎，冇得你食喎，我依家唔食得㗎，驚你。哎呦！好啦，走啦！你條尾嘅。嗱，有隻為食貓啊！救命！哎呦，有咩啊？呢個真係要攞住巾。咪咪以為有得食，唔食得㗎。唔係泰國有歐華甜味咯。我做咩？食貓，
見到冇得食就走啊！真係追貓嚟嘅。唔係因為就冇咁甜嘅，但係 cream 咧淨係落好多糖啊！你又唔中食一次，我覺得 OK 嘅。但係反而呢個會，我覺得推介呢個多啲喎。但係雖然佢唯一個缺點就係中間個 cream 咧，真係食得有啲攪教嘅，即係比較攪教之外咧，我覺得佢個甜味冇咁重啊，唔會食到你好食完咧，你會狂飲水嗰種狀態。我覺得呢個食完都要飲水，但係唔會瘋狂飲水嗰個狀態咯，唔會即刻你會等一陣先飲水嗰種，都係會飲水，但係唔會係狂飲嗰隻甜到太犀利嗰隻。OK 嘅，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佢係做到60分、70分甜味嘅，即係我都算食得甜嘢嘅，即係我食得比較甜啦。即係我都覺得啱啱第一個芝士蛋糕咧，我覺得係好漏。雖然我都OK 嘅，對芝士啊，對呢啲咁樣嘅甜味，但係佢係張住你個嘴同埋好膩，好膩啊！甜到有啲狂飲水嘅感覺，即係唔係咁好受，但係好食嘅，我覺得好食嘅。但係呢個一定係要同人 share，我覺得同人 share 我覺得 OK， 即係一人一半咧，嗰種嘅甜味咯。即係如果第二個蛋糕嚟講咧，我覺得可以獨食都 OK 嘅，個甜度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我覺得 OK 嘅呢個，即係如果仲有新嘅有其他嗰啲蛋糕仔可以有咧，我覺得仲好添，真係。不過我就覺得呢個系列咧，開始飽啦，係好滿足。我聽日做親呢個咧，唯有加一頓呢個卷蛋糕。即係嗰個都好好食，但係兩個嚟講，我會揀第二嗰個，會清淡少，清一啲，清甜啲，清一啲咯，真係唔會話太濁咯。因為有芝士喺度咧，就你會覺得個芝士又係張住啦，跟住你會狂飲水咯，一路食一路飲水嗰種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今日個分享就係咁多啦，睇下大家鍾唔鍾意啦。我都會繼續食嘢嘅，我唔食嘢唔得噶嘛。即係呢個身材一定係食嘢食翻嚟噶啦，係嘛？即係鍾意我睇食嘢嘅，即係食啲小食係。其實我係想分享，其實我想開一個係小食啦。有晚餐啦，即係唔一定係小食都 OK 嘅，其實 OK 又得啦。小食評價，即係零食評價，好唔好食都 OK 喎。我覺得我超中意，即係超中意呢個話題嘅喎，即係可以提下而家有乜嘢零食啊咁樣各樣，同埋懷舊嘅小食都 OK 嘅，我都想做嘅係。不過等我唞下先啦，呢排好忙。你今個禮拜又病完一大陣啦，都好咗好多啦，已經好咗六七成噶啦，真係起碼7、8成度啦，OK 噶啦，精神咗好多。其實應該唔怪嘅，食甜品大佬，冇啊，因為買咗翻嚟想
咁特別啊，拍下片嚟講下啦。即係如果有下次有呢類型嘅片，撳個 like 先啦，唔該。即係繼續穩定咁樣拍下片啦，得閒。聽日咧，我今晚應該都會早少少瞓嘅，因為聽日返去崇拜，即係呢個係我同阿仔之間嘅即係共同嘅地方聚會啊，所以咧聽日一定要返教會，所以今晚會早啲瞓，真係就係咁多啦。好啦，拜拜。